度咧就係花布街啦。係啊。咁就快咧就搬遷咯喎。咁其實咧，我想你介紹一下你哋呢度初期咧，其實一般係咩客人居多咧？初期咧，如果我哋呢個花布街咧，大部分都係嗰啲係本地人多嘅，因為佢哋咧以前咧60年代啊、70年代咧就冇咁多成衣嘅，多數嚟買布係翻去自己做，而且以前咧就好多嗰啲製衣廠啦，咁佢哋自己係識做噶啦，咁佢想要着衫咧就一定嚟花布街買噶啦。哦，咁會唔會係有啲咩特別嘅人啊、名人啊會幫襯過你哋咧？好多啊！以前嗰啲譬如係唱大戲嗰啲啊，全部都有。依家近期咧，就譬如你係開呢個古裝啊、拍戲啊、開演唱會啊，逢係開演唱會，佢揾啲特別嘅圖案咧，就嚟我哋呢度西港城嘅花布街咧買啲特別嘅嘢啦。因為佢喺出邊係買唔到嘅嘢咧，就一定要做嘅。哦，有冇啲樣板啊？可以睇一睇咧，究竟邊一類型嘅布咧係最特別，係出邊真係買唔到噶啦？你可以介紹一下。即係譬如係咁啊，譬如嘅好似呢類咁樣嗱，以前綢緞你見得多啦，嗱呢啲就叫做綾羅啦，好薄好薄嘅綾羅啦，嗰個工序就非常之靚嘅，係啊，好輕，係好薄嘅。呢類咁啊比較少有啲啦，咁另外咧就有啲咧就叫做手織絲啦。嗱呢啲係用手織嘅真絲，好似地氈咁嘅，呢啲係 hand woven silk，係啦，呢啲係特別啲噶啦。如果要開演唱會嘅話咧，咁佢哋當然係買啲閃閃令啊，因為你個舞台大咧，咁一定要揾啲 sharp 啲嘅嘢啦，好光鮮嘅嘢啦，係啦。咁會唔會係除咗本地客啦，外國客都會有咧？通常係邊一類型嘅客㗎？有㗎，我哋因為香港係免稅㗎嘛，咁我哋入個貨咧就唔需要打稅嘅。我哋啲客源咧又係紐西蘭啊、澳洲啊，有啲係喺呢個瑞典啊，或者係美國 Florida 嘅，以前係最多㗎啦嚇。即係周邊嘅客都有，東南亞嘅客都會嚟我哋呢一度買布翻去做生意嘅佢哋。咁如果以前嗰啲客咧買咗布翻去之後，佢係咧會去做衫啦。咁佢哋買完啲布係點樣裁剪咧？通常佢自己識裁㗎啦。以前啲人好叻㗎，將自己個着到啱身嘅衫咧，放咗佢落去塊布嗰度，然之後佢就可以裁到啦。因為以前大部分都係自己由細至大。媽媽又有教啦，翻到去工廠嗰度咧都係要學嘅，所以佢哋好叻㗎啦，係。即係女士嘅有冇啲咩特別嘅設計啊？以前咧就比較興嗰啲叫做孖襟啦，即係叫斜係斜襟啦，嚇。後期咧就興咗話用呢個對胸啦，對胸衫多。以前就係到興斜襟，係啦。而家就唔同啦，而家嘅時代轉變，佢着啲衫係比較多樣化㗎啦。明白。咁如果係講翻以前嘅嘢啦，你哋呢度都有咁有歷史咯喎。咁其實你回味翻以前你哋花布街嘅人情味啊，或者以前嘅趣事啊，有冇得可以介紹一下咧？有㗎，我哋每年咧就8月27號咧就孔子誕啦，因為我哋以前啲阿叔叔伯伯咧讀書咧就讀卜卜齋嘅，佢哋讀書係讀好多書嘅，咁佢係常崇呢個孔子嘅，所以每一年咧都有一個孔子聖誕，咁我哋成條街咧60間咧全部係休息㗎啦，咁咧就有慶祝，係啦，有得慶祝嘅。冇錯啦，慶祝咧，咁我哋咧就會請嗰啲人嚟唱下歌啊，咁我哋有祭聖嘅，祭完聖咧就後期咧就叫做仙女散花，係仙女散花之後咧，咁我哋咧就有燒肉分嘅，又有分燒肉嘅，咁咧就每一戶都有燒肉分嘅，就非常之高興嘅。因為我哋以前咧做賣布咧就冇得休息嘅，1年366都冇，咁不如揀一日係8月27啦，啱啱8月份就比較係淡啲嘅，咁就攞嚟做休息，咁跟住咧又可以第二日咧就去遊船河，係啊，呢啲就係完全係歷史文物嚟㗎咯喎，原本係嚟㗎，係啊，亦都有請咗好多以前呢個香港電台啦，咁
咁嚟到唱歌助興啦，係啊嗱，又有抽獎啦咁樣嘅。全部都係一個高興嘅城市，即係好盛大嘅。好盛大㗎啦！嗰陣成隻船包晒，有幾百人、500-600人㗎。因為聽講咧，以前咧花布街咧係成行成市，係好多家商戶㗎噃。以前花布街咧，我哋有60間，成條街都係做賣布嘅。係。咁啊，跟住去咧就皇后大道中啊，去到置地廣場都係做賣布㗎。一路落咁啊，最尾就落到去蘇杭街啦。以前因為咧就真係買唔到現成嘅衫，一定要全部係自己做。咁同埋咧，亦都好多外來客啦，有菲律賓啊、東南亞嗰邊咧啲人咧嚟香港度買布，然之後拎翻去做生意嘅。嗰陣時真係好旺嘅。係，所以就依家就變遷咗啦。咁呢度大概依家剩翻幾多戶咧？呢度因為拆咗永安街之後咧，咁就呢度只係得18間嘅啫。咁你呢度只係得18個商戶。咁抽籤唔到嗰啲咧，有啲去咗九龍寶靈街啊、深水埗做咯。咁你就喺度屹立咗好多年。係啦，我哋做到落而家啦，1991年至到而家噶啦，35年噶啦，係咯。但係一直都有長期支持者嘅。有㗎，我哋全部都係做賣布嘅。所以你哋呢啲布其實咧又有特色啦，而且都有長期支持者，係應該值得保留嘅。應該係啊，因為我哋啲布係比較特色啲嘅，你喺出邊咧係買唔到嘅。好似呢類咁樣嘅手印花啦，嗱個質地係好靚嘅，係啦，嗱嗰個用手印咧佢有個碌痕嘅，係啦，非常之好嘅，而且唔會甩色嘅噃。哇！我練得好鮮豔，係啊，好靚㗎，嗰啲金都唔會甩㗎。你啲利是封啲金都甩啦，佢都唔會甩。係嚇，同埋咧嗱，好似呢一類咁樣咧，呢度咧有16個 number， 即係意思即係話呢一塊布，呢度16就印咗係啦，印咗16次，16個顏色係唔同，逐層咗一層一層咁印。呢啲通常佢用 screen print 啦，即係用手印啦、絲網印啦，咁咧印到嗰個花有粒粒突突嘅感覺啦，比較立體啲添。係啦，冇錯啦，係啊。咁同埋咧有呢類咁樣嘅嗱。呢啲咁樣嘅絲咧，通常咧我哋中國人咧就唔會做呢啲咁特別嘅嘢嘅，呢個真絲嚟㗎。係。成本係好貴，佢又好鮮豔好靚。係啊，佢又唔巢嘅喎，因為佢係2條紗扭紗織嘅。係。咁一碼嘅紗只係做得半碼啫，幾靚。係。好濕啊，好特別啊，係啊，喺底度揾唔到㗎。燈台真係好。係啊，你都可以做翻件啦嚇。如果我識車衫，我都希望去做到。另外呢啲咁樣嘅咧，佢咧就係透明嘅。哦。咁你當你配個色係唔同咧，咁你件衫咧就變咗係唔同嘅色噶啦。係啦，織到透明嘅呢啲都係絲質嚟嘅呢啲。呢啲出邊係咪比較少見？少有㗎啦，依家都比較做，即係冇織得咁密，同埋嗰個冇織得咁仔細咯。係啊。所以其實好舒服嘅，係啊。以前咧嘅工藝咧就比較細緻一啲啦。係啦。嗱，每一年咧，我哋香港呢個永安街咧，同埋匹頭行商會咧，都舉辦一個孔聖誕嘅遊樂日啦。咁咧呢本咧就係我哋去坐船去青山灣，咁啊去游下水啊。當時喺船上咧就好多人嘅，有幾百人咁多嘅。咁我哋嘅節目咧就有人講下古仔啊，香港電台啊都嚟唱下歌嘅，派啲人嚟嘅。咁亦都有呢個抽獎嘅。咁啊抽完獎之後咧，咁我哋咧就喺度聚下餐啊，歡下樂啊。咁咧就過咗一個叫做孔聖誕啦，係啦。嗱，呢啲係我哋啲舊相，以前剩低嘅相嚟嘅。呢啲嘉賓咧又有好多請好多嘉賓嘅喎。係。咁我哋咧就有個服叫做同樂日啦，係啦。即係孔聖誕對你哋嚟講係一個好大嘅日子嚟。好大日子嚟㗎，因為成年都冇息休，只係今日先至可以休下息去玩下游下水啊咁樣嘅嚇。咁你哋做布行咧，係咪孔聖誕呢個日子都係對你嚟講好特別嘅咧？係啊，因為以前啲阿伯真係教導我哋好嚴嘅，比較特別嘅，又要尊師重道，每日咧
老闆啊啲前輩翻嚟咧，一定要嗌早晨，如果唔係話你冇禮貌。係係啊，嗱，我哋去敬酒啦，我哋要逐圍敬嘅，係啦，逐桌輪敬，仲要走過二巡喎，仲要走過3巡喎，咁啊變咗咧就非常之高興嘅，仲有錦旗添，係啊，終身慈善社呢個請的組每一年都有邀請嘅，係因為係義務性質嘅，係啊。我係培記嘅歐老闆。陳伯啊，你好啊！你喺呢度咧花布街裏邊咧做咗幾多年啊？我做咗60幾年。做咗60幾年，咁你呢度主要都係做西裝料㗎，係咪？係啦。咁通常咧都係啲咩人嚟買嘅咧？乜嘢人都有㗎啦。你諗下一間鋪頭做70幾年嘅，乜嘢客都有㗎啦。嚇，主要係啲咩？有冇啲名人啊？又或者咩特色嘅人？咁名人佢裏邊咧都唔記得㗎啦，因為年紀大，以前布政司啊，佢有啲都喺個邊街都有幫襯㗎。外國人啊都有個。外國人都好多添啦。你可以介紹下你，好似你啲布環咧都有啲特色嘅品牌㗎喎。我哋全部都呢啲冚唪唥啲有名嘅品牌嚟㗎。係。即係除非佢唔識着西裝，識着西裝嘅人佢一定知㗎啦。呢間啦，你去英國睇到啦。係。呢啲價錢好貴㗎。係。最少都幾萬蚊㗎。哇，幾萬蚊！但係你呢度咧？我度。係啦。我度幾千蚊啫。就即係你呢度會買啲比較外國更加平嘅布料，但係 quality 都一樣嘅。因為佢你知啦，香港係冇稅收㗎嘛。同埋佢始終都係啦，每一個國家都好啦，佢一定係有為咗佢本身嘅利益平俾出口㗎嘛，即係等於以前日本，佢明知蝕嘅都要出口套匯啊嘛，一樣嘅啫嘛。即係其實外國啲客人專登翻嚟呢度買，只不過佢唔公佈咁計錢啫嘛，佢唔話俾你聽啫嘛。明白。你可以介紹下你啲布嘅特色喎。我呢啲布嘅裏邊咧，嗱呢啲咧就竟然冇㗎啦。嗰個唔俾出口㗎。哇！你呢啲布全部都係咧英國做㗎喎。我全部英國嘅。係。我冚唪唥英國貨，啲牌子有好多嘅。不過而家就唔得啦，而家咁少地方點做生意啫？做唔到咩生意㗎？以前我一棟樓咁，梗係做乜嘢客都有啦。你要幾多貨我都可以供應你啦。而家你多我都冇辦法啦。只不過而家你係精品啲。呢一套啲咁精品啲咯。係。咁如果啲客人咧，通常咧，你以前嗰啲客買布翻去咧，係做啲咩款式嘅西裝嘅咧？通常我就係佢自己決定嘅啫。我哋只係一塊布啫嘛。係。個師傅話俾你聽，嗱，你究竟做咪好咯？做孖筋做單筋，隨便佢講啫嘛。係，因為我見你啲布咧，依家真係好少見到噶啦。尤其是咧，你呢啲花布，除咗個花紋之外咧，佢摸落去一個特色嘅厚度咧，亦都唔同噶喎。係啊，有好多裏邊咧，嗰啲質地完全係兩樣噶。你厚未必暖嘅，薄嘅咧都好暖噶。咩理由咧？啱啱聽到你講話，你東南亞嘅客人亦都有嘅喎。東南亞客係呢啲咯，呢啲薄嘅啦，呢啲薄嘅啦，係呢啲薄嘅啦。佢一定要揾翻呢啲㗎。如果你個布都自大啲薄啊嘛，係喎，舒服啊嘛，你摸落去。要佢越洗越靚㗎。係。越洗越好着㗎。佢即係一定要翻嚟幫襯嘅，呢啲就係。佢除非佢唔中意就冇得講啦，中意佢一定嚟幫襯。係。咁你啲布咧，其實咧真係買少見少㗎咯喎。真係少啦，甚至冇啦，冇中專嗱呢啲冇咗中原料㗎啦。你有錢啦，
都掟唔到貨㗎啦。係。我曾經掟咗貨，照翻一樣number，照翻一樣價錢都係一樣，接我哋單，廠接我哋單啊。係。佢都寄貨嚟一睇，我哋唔對版，因為我哋做幾十年生意啊嘛。就成單貨退翻俾佢。咁後尾咩？我哋問佢點解你會唔對版唔對嘢都要寄嚟啊？嘥運費嘥嘢噶嘛？我就係驚住你話將你訂個貨賣俾人哋。咁樣，所以我寧願蝕運費都要證明咗我做生意嘅信用。幾十年，因為我哋幾十年嘅幫襯，唔能夠話一下就變咗冇朋友做。係就呢啲就係以前嘅歷史啦。以前有冇啲咩趣聞咧？喺你哋做報嘅時候，冇咩趣聞喎。你話做生意咁計錢啦，有時好嘅啦，就可以講得通啫喎。趣聞裏邊咧就可以唔係幾好啦。我喺嗰邊街咧，100套料，20分鐘。要錢要嘢嘅，要穿啲牌仔啊，要穿啲嘢，送到呢個三角碼頭20分鐘。20分鐘內要開料要嘢㗎，咁你時間有個客人係行家嚟嘅，佢問我即係好中意配料啊嘛，問你料有冇？未入門口我竟然話俾佢冇，哇！你有咩搞錯啊？睇都未睇話冇啦，咁大佬話我要做。本次要俾人噶嘛，就算我有嘅裏邊咧，我都無謂失咗一個客啦，100套料喎，就算你啱嘅裏邊都係1套半套啫，同埋我始終都係講信用噶嘛，我哋做生意，你唔交貨俾人，人哋要錢，要做生意噶嘛，你要錢幾閒啫，你唔要錢就另一回事啫嘛，佢要呢啲貨去做生意噶嘛，所以做生意好難講嘅。即係以前就同時間競賽啦，即係所有嘅親力親為咁樣做。好啊。我係利來利用行，我陳伯就喺呢間鋪頭裏邊啦，開咗好耐噶啦。30幾年㗎啦，喺呢度就，其實我哋喺永安街到而家70幾年啊，73年㗎啦。我本人做生意裏邊咧，做呢間鋪頭咧都60幾年，63年啦。Anyway, I'm Albert. I know you are a very old customer of this place, and you love the product over here. I do. And can you tell us how you feel about the moving out of this market? I've been very sad. When I heard it was closing, I actually rushed over to start picking some things up. I think I've been back every couple of weekends buying more and more. I always buy a lot of the fabrics here at this market. Sad to see it closing. And why you come here often to buy the products? They've always had really great fabrics. I mean, most of these guys have been here since the 70s and 80s. So they have a ton of inventory, great fabrics and stuff, and right now, really, really great prices, Yeah, and what should you do after this place was removed? I don't know. I mean, around the world it's getting harder and harder to find places like this where you can find great fabrics, especially like in bulk like this. So, you know, you can buy things online and things like that, but it's never the high quality of what you would find in a place like this. Do you think the product here is quite unique as compared to the rest of the world? I do. I think that they've got such high quality fabric, different types of fabric. There's some lower grade, but overall they've got some really, really great stuff. And they have it in big yardages, so you can get 20, 25, 30 yards sometimes of something if you like it, which is great. And how about your end product? I mean, I usually use all my things for upholstery or pillows. I buy a lot of stuff for work, but I also do a lot of stuff for my own home and things like that.
you're not a costume designer. I'm not in fashion. I mean, I work in a fashion company, but I buy it for more textiles for You just pillows. do it for the pillows. Pillows, drapes, upholstery for the furniture. I'm going to do some fabric-backed wallpaper, things like that. Yeah. So it's a kind of set. Yeah. It's very sad. It's very nice to meet you, Albert. Yeah. Nice meeting you. All right. Thank you Thank for you the. very much. The silk is this one's only this is yeah. But this one's from here, yeah. Okay, I'll take that. 啊 Candice 你好啊，你好似第一次嚟呢度花布街嘅喎。係啊。點解你會有興趣嚟呢度咧？因為啱啱同姑媽姑丈飲完茶，佢哋就話過嚟呢度西港城行一行啦。因為知道呢度以前係街市，然之後而家就變咗大概呢個樣。咁我自己都係第一次上嚟呢度，原來知道啊有個花布街咁樣嘅地方咯。咁你嚟到呢一度，你有咩感覺啊？我覺得即係嗰啲花布，即係嗰啲布係多到眼花繚亂嘅感覺，即係全部啲顏色都好新鮮咁樣咯。咁你自己之前會唔會有睇開其他布啊，或者去其他平台去買布啊，做下衫仔咁樣咧？我覺得可能我哋呢一代都對於呢樣嘢可能冇咩認識，即係我唯一即係可能有機會接觸嘗試去整呢啲布係，可能係中學Form 1上嗰啲家政堂教我哋車衫咁樣咯。哦，咁呢度好多布咧都係好有特色嘅喎。咁我哋交俾嫲嫲講下，嫲嫲聽聞咧，你係咧以前咧由花布街年代嗰陣時咧已經係有行開嘅咯喎，係咪咧？有㗎，即係我耳仔聽唔到乜嘢。哦，唔緊要，嫲嫲，依家訪問緊你，以前咧你就嚟花布街啦，你係最早一代係行花布街嘅喎，由以前真係喺花布街嗰陣時開始行，你會買啲布嚟做乜嘢嘅咧？我買嗰陣時係啊，一心就想買啲布靚，就愛嚟做大襟衫啦，做長衫啦咁樣咯。咁你覺得花布街啲布咧同出邊啲布有咩唔同啊？佢啲布咧特別靚啲咯，咁樣咯。即係以前已經好新潮嘅咯喎，伯嫲你，即係特別買啲專程買啲布靚啲嘅，要出去飲咁樣，係咪咧？咁你係會自己車衫啊，定係會出去交俾裁縫嘅咧？俾人哋做咯。即係以前都係成行成市，好多揾俾人做嘅。俾人哋即係俾人哋做度咯。度身訂做咁樣。Hi. Where do you from? I'm from Italy. Italy. You're a tourist? Yeah, exactly. I'm a tourist in Hong Kong. Yeah. Why? Do you know here is where we're going? So why you come here? Yeah, they told me that it's the last month it's open. And I came here because I read about on the internet. I was looking for information for a few-day tour in Hong Kong, and I read about these markets. And I decided why not to come and have a look. But I noticed, they told me that it's the last month. Oh, what do you feel that? I'm very sad about that because, I feel like it's a part of history of Hong Kong. So I think it's definitely a loss. Yes. Yeah. Hello， 月智同學你好啊！咦，點解你會嚟到花布街嘅咧？因為我今日落堂之後咧，見有時間，我諗住換條路行去地鐵站啦。咁就我見到呢度有一個好特別嘅建築啦，我未嚟過，未見過，咁我就諗住入嚟睇下。咁雖然樓下冇人啦，但我見到樓上好似有好多花式嘅布料，咁我就決定，既然有時間，就上嚟行下。哦，咁你平時係咪都係有留意開啲布料啊，或者做啲手作嘅嘢咧？
我自己就中意做手作嘅，但布料比較少，因為我唔係好識用車即係縫紉機咁樣，我唔係好識車嘢。但係我見到你咧就嚟到呢一間咧係賣男裝布料嘅喎。係，因為咧當然呢度好特別啦，佢係專賣呢個男裝西裝布料嘅。咁我今個暑假咧就有份閱讀報告要做，咁咧就係更暖的地方。咁佢係呢個作者胡應清嘅爺爺咧，佢就係喺以前嘅呢個好似都係花布街，我唔係好記得喺邊度，就係佢都係賣呢用嘅，咁佢就係專門賣呢個西裝，咁我就睇多咗幾眼啦，因為入面嘅描寫都好特別，咁我就見到原來呢啲西裝布料睇落好似好沉啊、好悶啊咁樣，但其實每一款布料顏色都唔同，咁就好靚啦。咁我啱啱就有問店主可唔可以影相，所以就先會遇到呢間鋪頭咯，係。哦，聽聞你係專登過嚟想提影埋啲相，但係今日又冇帶相機喎。因為啲布料真係好靚，因為每一種布料都其實睇得到有唔同，有唔同嘅紋路啦、花色啦、質地啦，咁我覺得係好靚，同埋好少會見到咁多布料咁樣一齊喺你面前嘅。咁我想，既然如果聽日有時間，趁暑假仲有機會嘅話，我會想帶埋相機過嚟影多啲相咯，就係咁。係。